Hello， 大家好。今集咧，我哋嚟到咗布拉格，佢係捷克嘅首都，係一座非常之歷史悠久嘅城市。從公元9世紀咧，佢就已經喺度噶啦。佢呢度咧有好多中世紀時期嘅舊建築，又有千塔之城嘅美譽啊，係一座融合咗古典同埋現代嘅城市，而且而家咧已經被列入為世界文化遺產噶啦。成座城市咧就好似一本有趣嘅歷史書咁樣，真係好值得每一位嚟呢度觀光嘅遊客咧細細品讀噶。布拉格嘅主城區俾佛爾塔瓦河咧分為東西兩個區域。東區呢度咧係非常之適合遊客徒步遊覽嘅舊城區。喺呢度啊，你可以慢慢體會呢一座城市嘅魅力。呢個區域因為有泰恩教堂、布拉格天文鐘呢啲咁嘅出名景點，所以非常之有名。而西邊區域呢度亦都有好多哥德式嘅建築，可以喺度慢慢欣賞。其中最有名嘅就係布拉格城堡同埋佩特人瞭望塔啦。布拉格城堡絕對係布拉格最有代表性嘅景點，入邊係有好多嘅歷史遺跡。其中聖維特大教堂唔單止外表非常之壯觀，佢嘅歷史地位仲係好高噶。歷代嘅捷克國王都喺呢度加冕嘅，係捷克重要嘅宗教場所之一。而佩特人瞭望塔係欣賞布拉格市全景嘅好地方，喺呢度你可以從高位睇到布拉格嘅城市景觀，真係相當之值得一去。我哋而家就喺東舊城區，前面就係哈維爾市集啦。咁穿過哈維爾市集就可以到布拉格天文鐘同埋舊城廣場啦。我而家所在就係哈維爾市集啦。呢度係有好多旅行嘅紀念品賣嘅，所以嚟呢度嘅都係遊客居多嘅。呢度無論攤位啦，或者係店鋪啦，主要都係賣旅行紀念品嘅。有呢個出名嘅布拉格天文鐘啦，呢啲木偶公仔應該係當地比較有名嘅紀念品之一啦。我見到好多攤位都喺度賣。一間賣鴨仔嘅專門店啊，專門賣各種各樣嘅鴨仔啦，唔單止係小黃鴨啊，仲有小綠鴨、小紫鴨、小藍鴨，各種各樣嘅鴨仔都有得賣嘅，真係好得意啊！穿過呢條巷仔之後就可以到達舊城廣場啦。我哋終於嚟到布拉格最有名嘅地標之一啦！天文鐘啊！我睇到呢個天文鐘有啲小激動啊，因為對我嚟講最早了解佢就係呢個遊戲《血緣詛咒》入邊小漁村 DLC 入邊瑪利亞後邊嗰個鐘樓入邊嗰個鐘設計來源就係來源於呢一個天文鐘啦。呢一邊就係鐘樓嘅側邊啦。嗱，而家好多人喺前面就係為咗等呢個準點啊天文鐘報時啦。睇下幾多人，超多人啊！全部都係等整點報時啊！睇下邊個實驗門徒係出嚟嘅。哇！超多人啊！好，求其側個位，仲有5分鐘就到啦。
天文鐘一到整點呢，上面個實驗門圖呢就會輪流出現㗎啦。其實佢哋就係6個人一圈啦，然後就轉一個圈就係啦。搞掂就係咁簡單。布拉格廣場係所有嚟到捷克嘅遊客咧必到之處啦。你可以睇到咧，呢度有形形色色嘅人嘅，有遊客，亦都有本地人。前面就係好有名嘅泰恩教堂啦，基本上佢就係呢個布拉格嘅地標啊。我哋而家嚟到呢，就係布拉格廣場前面嘅天文鐘塔啦。我哋已經入咗鐘塔嘅內部，馬上就可以到達鐘塔啦。喺呢度呢，仲可以睇到實驗門圖呢係點樣佈點嘅。呢個電梯呢，就係上去天文鐘塔嘅電梯啦。而如果你唔買呢個電梯票呢，就行呢個樓梯呢，都係可以上去嘅。如果你要坐電梯咧，一個人大概係要30幾蚊人民幣嘅。想慳翻一個人30幾蚊啦，就直接行上去。我覺得都冇幾高嘅，只不過係套票咁買就買咗啫。好，坐電梯嘅關係，所以我哋好快就上到嚟啦。哦，360度全景。行樓梯咧，應該係從呢度行啦。呢度咧好容易就睇到泰恩教堂啦。遠處睇到嘅就係泰恩教堂，下邊咧就係布拉格廣場啦。見到下邊都好多人啦。泰恩教堂典型嘅雙塔式設計，從呢度呢，亦都可以睇到喺西北邊嘅布拉格城堡嘅。呢一條巷仔呢，就係我哋啱先過嚟布拉格廣場嘅路啦。參觀完鐘樓之後呢，就係時候逛下呢個舊城區啦。舊城區入邊呢，亦都有一啲幾有特色嘅商店啊。呢一間店嘅櫥窗位呢，就係俾你專門咁樣影相用㗎，係咪好得意呢？呢一間店呢，就係賣捷克玩具嘅地方啦。喺呢度呢，咁係唔少得捷克嘅國民 IP 啦，鼹鼠的故事啊！睇下入邊有幾多鼹鼠。睇下呢啲公仔係幾得意。喺布拉格嘅街頭呢，你好容易就睇到呢一啲咁嘅舊款嘅老爺車啦。雖然係舊款老爺車啊，但係佢哋外表呢都維護得相當之新淨嘅。但係睇呢老爺車啦，千祈唔好以為佢哋係攞嚟擺㗎，
其實佢哋咧係名副其實嘅的士，即係出租車。你可以租佢哋咧去任意城裏邊嘅任意地方嘅，甚至可以包佢哋咧環繞呢個布拉格一圈都得。咁當然啦，呢個價錢咧就自然唔會平啦。呢度就係布拉格嘅市立圖書館，咁呢度咧都係小有名氣噶。究竟點解？我哋一齊入去睇真啲，你就知啦。嗱，一入嚟咧就排緊隊啦。其實就係為咗前面呢一條書柱喺入邊影相咧，就會影出一個好特別嘅效果。哇！其實下邊係一塊鏡嚟嘅，咁樣睇上去咧就好似一個無限嘅書架，上面應該亦都係一塊鏡嚟嘅。哇！超級得人驚！哇！上邊 OK， 退翻出嚟。所有嚟呢度嘅人咧，都係為咗拍呢條書柱嘅。基本上係好少人會入去書店嘅。我哋因為之前買咗3日嘅通票，所以喺呢個期間咧，坐任何嘅公共交通工具咧，都係可以直接上嚟啦，亦都唔使驚有人查票，亦都唔使驚揾唔到邊度買票啦。就是嗱，而家睇到嘅咧就係當地一棟非常之有特色嘅建築啊，就叫做跳舞嘅大廈，或者係扭曲咗嘅大廈。咁樣睇係咪好特別咧？布拉格舊城區咧，到處都係呢啲舊式嘅建築，睇落去咧真係好似返咗中世紀咁啊！好，我哋已經嚟到我哋嘅下一個目的地啦。呢個目的地就喺呢度啦，睇唔睇到咧？其實唔係嘅，喺呢度。哎呀，俾部車擋住咗，對唔住 ，take two。睇到未？我唔知呢個係咩嚟啊？行為藝術啊？這個就是拿傘的雕塑。行近去睇就係咁啦。呢條友咧喺半空中咁樣吊住。即係咧，唔知道佢重唔重啦。如果唔係咧，佢跌咗落嚟咧都幾大鑊。但係咧，佢真係成功吸引到啲遊客過嚟睇嘅喎。救命啊！呢度仲有一個啊，仲係女嘅添。哇，好混亂啊！前面就係超級有名嘅查理大橋啊，上面成萬人喺度睇緊日落啊！發生咩事啊又？日落時分嘅查理大橋。查理大橋上面係好多遊客嘅，因為呢度咧係居家旅行、打卡影相、欣賞日落嘅必備之處啊！
下歐洲人嘅生活態度。下午4點鐘啫，就咁多人喺公園度攤頭啦，曬下太陽啊，休下息，幾舒服啊！我哋而家咧就要坐纜車上去佩特印瞭望台啊！佩特印瞭望台咧係喺一個山頂上面嘅，係一個小山坡上面嘅。根據呢一個纜車表咧，應該係10分鐘一班嘅，7點鐘之後就15分鐘。可以上去啦。呢個纜車票咧，用呢啲通票咧就可以入去噶啦。所以我哋買咗3日通票咧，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優惠嘅。雙程一上一落都要120啊！呢一個纜車。前面呢一個塔咧就係佩特印瞭望塔啦。呢一個塔咧係要人工走上去㗎。哎呀，我光睇啊都已經係有啲頭痛啦。好，實驗證明咧係有電梯可以上嘅，終於唔使我行上去啦，實在太高興啦。Thank you, thank you. 拜拜。好小，第一次坐5个人，怪不得收费收這麼貴。係呢部電梯一次最多可以坐5、6個人咧。哇！我哋出嚟啦！哇！成個布拉格市都可以睇到晒。喺呢度咧就可以輕鬆睇到成個布拉格市嘅全景啊，係非常之靚嘅。嗨，大家好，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就是佩特任瞭望塔。布拉格这里有2处看全景比较推荐，一个是佩特任瞭望塔，一个是刚刚的莱特纳公园。我个人推荐，如果没有时间的朋友的话，来佩特任瞭望塔就好。莱特纳公园略逊色于这里一点点。这里上来之后呢，攀登过一个长长的旋转楼梯就到达瞭望塔的上面了。当然，如果你不想走楼梯的话，150克朗电梯带你上来，耶！在这里可以看完日落，甚至是夜景再下去都可以，因为它关闭的时间比较晚。不过呢，日落那边有玻璃挡着，就没有办法拍得很清晰了。这个当然看个人喜欢了。睇完布拉格咁多景點，係咪覺得布拉格真係好符合我哋中國人嘅旅行品味呢？有大有細嘅景點，好容易就塞滿晒我哋嘅行程單。呢度交通方便，又喺歐洲嚟講相對平嘅物價，仲有多種風格嘅建築，無論係哥德式、巴洛克式，還是係文藝復興時期風格嘅建築，都可以喺呢度揾到。真係一個地方咧，就滿足晒所有願望。最後，如果你係血緣詛咒嘅粉絲咧，布拉格就一定冇錯過啦。因為喺血緣詛咒入邊嘅建築好多都係借鑑於現實中嘅布拉格，就好似天文中聖維特大教堂一樣。咁關於布拉格皇宮同埋聖維特大教堂呢，我哋下集會詳細介紹嘅。咁呢期嘅視頻呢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期再見，拜拜。哇！呢度邊度嚟㗎？發生咩事？好恐怖，好得人驚。我咩都唔知，太得人驚啦！